咁好啦，欢迎翻到嚟今日嘅星期二频道台湾提要。今日系6月26日啊，咁啊好耐，即系又一两日又冇见啦。咁啊，因为《苹果日报》事件之后咧，有啲后续嘅功夫要搞，即系我要收集好多《苹果日报》过嚟台湾啦。咁样我要需要分发啦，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咁啊，咁今日咧就開始的噃，咁啊，今日揾到幾單得意嘅新聞。咁啊，首先同大家講講今日點解個 quality 咁差啦？因為今日咧係我成功揾到一部我細細個用開嘅一部行帶嘅 DV 機。咁啊，今日喺台灣揾到一部95新嘅一部行卡帶嘅舊式 DV 機。咁啊，好好彩，今日可以同大家開箱試一試咁，今日個畫面夠唔夠差先？好差咧！咁我就想要咁差啦。咁啊，第日咧就好多得意嘅片咧，就會用呢部卡帶 DV 機拍出嚟啦。好啦，今日唔講咁多廢話，我哋開始今日嘅新聞。好啦，有個台北市嘅大陸學生，姓張嘅大陸學生，之前想溝一個同鄉嘅，即係溝一個大陸妹咧，就俾個大陸妹食檸檬。啊！點知咧，呢個大陸仔咧就 send 咗一個嘅電子郵件啊，裏邊寫住將條底褲剝開啊，咁啊，仲揚言啊就要將學妹嘅讀嘅大學啊引爆炸彈，嗯啊咁樣，咁啊台北地檢署咧就經過審訊之後就話恐嚇、妨礙電腦使用等嘅罪名起訴呢個姓張嘅學生，即係一啲咩不誠實使用電腦啊！依啲萬能 key 啦，差佬就調查之後咧，其實依個姓張嘅大陸學生咧，同個妹妹申請來台灣學讀書咧，雖然兩個人就讀唔同嘅學校，不過喺2019年2月之間咧，依個姓張嘅同學咧就盜用其他人嘅 account send email 俾個妹妹，唔單止啊！就寫一個你偷食死全家的標題，還寫埋小學妹，我早就知道你偷食是學會會長男朋友的啦，上課途中小心啲喎、啊，四個人將你的手腳壓住，將你條底褲剝開的字句。唔單止咁樣啊！喺2019年3月期間，這個姓張嘅男人啊，即係嘅同學仔啊，進一步咧就盜用呢個妹妹嘅 account 啊，仲 send email 俾大學嘅 tutor 啊、講師啊，我用嗰個英文啱啊，內容提及。咁啊，佢原句咁寫嘅，你有種你他媽的狗東西當我一門課，看你有沒有這個狗膽、yeah.你有種當鳩我啊！睇下有冇依個膽啊！就 send 俾依個 tutor 依個阿 Sir 咁樣，哇！恐嚇佢咁樣喎嘅字句。同年嘅9月期間，依、這個姓張嘅同學喺選課系統留低一個我喺你哋嘅大樓安裝嗰個炸彈嘅言論。咁啊，個妹妹擔心自己嘅安危。學校見到姓張的男人留言，亦都害怕，亦都好驚學生的安全受到威脅，隨即打電話報警啊！警方咧就追從線索，找到依個姓張的男人啊，就拉翻去調查啦。咁啊，依個檢察方咧就認為啊，依個男人啊，姓張的同學仔啊，盜用他人 account。仲 send email 恐嚇學妹啊！依、這個舉動已經恐嚇危害安全啦，無故入侵其他人電腦啊，偽造文書等等嘅罪，就將個姓張嘅同學仔起訴啦。好啊，今日成篇講依、這個係成篇講完，因為我發覺台灣依啲風化新聞係比較精彩嘅，剝人條底褲啊！雖然對即係中國。中華民共和國的學生都其實 讀得大學都有些文化，不過你用剝人條底褲呢、不如退學吧，好嗎、啊、剝人條底褲、哦啊、我們看第二單新聞、有一條懵丙、啊、在清晨的即是在這個的
2月25号清晨的5点钟，在一个快速公路上面就揸车揸揸下呢，就其实前面呢那条路啊，那个高速公路上面呢就已经有一个交通意外，已经塞死了的啦。咁有个油罐车停咗喺度，咁唔知发生一个大车祸，已经塞住咗啦。咁有个警车喺后面呢就警车后面已经疏到緊车流，咁即有个两个阿 Sir 咁样冻喺度挥住嗰个荧光棒，哎行快行呢边行呢边行呢边啊。點知有架私家車開到瞓著咗啊，咁啊，用咗定速駕駛啊，用咗時速90嘅 K， 用咗時速90時速咁樣一嘢撞上去啊！好在嗰個阿 Sir 閃得快啊，這個犀利啊，這個犀利啊！嗱，幅圖就撞成咁樣啊，咁啊，又揸車瞓著咧，就最好喺路肩休息啊！依個係本人嘅騎機車嘅一個習慣。假如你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即係例如我去環島，我要去台中，但你去新竹攰到喊啦，咁你不如破費去新竹住一晚啊！咁啊，一係踎喺71。踎足半日咁樣啊！如果你真係瞓著咧，真係會撞噶。咁我試過咧，喺一個高速，唔係高速公路噶，喺一個快線嘅一條行車線上邊咧，就騎到一半，咁啊瞌著咗，醒翻咧就去咗盡頭嗰個位啊，咁啊爭啲撞，咁啊以後唔敢啦啊！以後咧就～瞓覺，如果你想瞓覺，你停車去買罐 Red Bull 飲一飲，完道氣咧，你就揸車噶啦。好，我哋睇第三單新聞。咁啊，夜馬騮犀利啊，夜馬騮啊，喺台東縣啊，出現一隻馬騮咧，唔小心就捉到一個酒後駕駛男人嘅一個趣事喎。喺今年嘅3月。是時候，一個姓柯的男人啊，在地盤喝完這個寶力達啊，就騎機車回家，因為寶力達應該是有酒的。咁啊，喺途中啊，見到山邊咧有一群馬騮喎，這個姓柯的男人啊，落車撚馬騮啊，即係佢仲要趴，佢仲跨越呢個欄杆，仲諗住用手徒手捉馬騮，點知咧就捉唔到啊，跌咗落山邊咁樣啊，全身多處受傷啊，今日俾救護車送去醫院治理，咁啊俾警方發現啊抽血喎、原來這條友咧就酒精濃度明顯超標啊，將佢依個公共危險罪啊送辦啊，依個馬騮犀利啊，馬騮啊孫悟空啊，啊咁啊唔好飲酒啦，啊領嘢噶，好冇？啊乖啊！台灣好多交通意外都係啲人飲一兩滴就又貓咗啦，啊咁啊瀨嘢啦，啊咁啊好，我哋再睇下一單好得意嘅新聞，好冇？啊最後啦，啊依、這個尼姑犀利啊！誒呢、這個字唔字中，等等唔好意思啊，我本人有少少強迫症啊，字中咗啦 ，OK 好。大家看到途中這個尼姑啊，雖然個稿就說他老虎，不過其實應該是一個尼姑來的。在台南一個73歲姓黃的尼姑啊，認識到網友之後相信愛情，現為愛情啊這樣啊，但不過是但求其愛而已，應該都是因為呢他較早之前呢諗住去銀行匯款76萬新台幣，就俾人攔截啦。咁啊，即係啲銀行咧係會，咦你寄咁多錢俾人，你咪俾人呃啊咁樣龍咁威咁樣。跟住台灣嘅銀行就係咁噶啦，你過得多錢咧，佢就會以為你俾人呃，但其實你真係俾人呃。一期途中啊試過唔好多次啫，就係啲。啲阿伯同埋阿婆就同個阿 Sir 同埋喺銀行嘅職員就鬧交，唔係啊，冇呃我嘅，佢真係有啲貨扣住咗嘅，咁樣咁啊瀨嘢啦，咁啊呢個尼姑啊，就遭到警方調查之後咧，原來呢個尼姑咧一年幾咧，原來多次屢遭詐騙啊，即係好多次俾人呃啊，都仍然堅信對方，就不停到。
銀行就過數俾人。這個阿 Sir 咧就話：點解又係你嘅？咁老時常出現啊，呢個尼姑咁啊。佢之前咧就去銀行匯款嘅時候，一路做低頭做滑手機啊，即係玩電話咁樣。咁似乎咧有人指示佢點樣過數同埋對答喎，咁啊引起呢個銀行職員嘅懷疑。咁啊銀行職員又報警啦，咁啊。阿 Sir 嚟到一睇，又系你阿婶，跟住阿 Sir 调查之后咧，原来呢个尼姑咧喺 Internet 上边识到一个自称汉城，一个名叫汉城嘅男仔，系嘛？对方不断用甜言蜜语取得呢个尼姑嘅信任之后，就要求呢个尼姑必须啊，仲支付外国寄翻台湾嘅包裹费用。嘅包裹船費總共新台幣，哇，差169,500啊，哇，廿幾萬港紙噶啦呢度，咁啊先可以同呢個阿禪相見，永續愛情啊，好似基本法永續，永續，永續，永續啊！雖然呢個阿禪咧就覺得好貴噃，不過咧唔緊要，有愛情嘅話咧就。豁出去啦，咁樣咁又出去過數啦，咁啊俾銀行職員發現，就即時勸咗：喂，求下你唔好過數啦，你俾人呃喎，求下你啦，跪低啦，好冇啊？冇咁樣啦，求下你啦，唉，都通常都挨唔住噶啦，所以先報警嘅啫。其實咁啊，個阿嬸先恍然大悟，係喎，好似俾人呃噃咁樣。呢、這個警方表示，呢、這個阿嬸咧一年幾以嚟咧已經多次。被人呃噶啦，咁啊不過佢仲堅持去到銀行過數，咁啊三日之前咧，亦都因為認識咗一名新嘅網友，對方又以代購衣服嘅理由要求阿禪啊過數400,000新台幣，咁啊即係100,000左右嘅港幣咁樣。呢、這個阿嬸咧，呢、這個尼姑就信以為真，就即刻飛到去呢個銀行過數。好彩又被人攔截咗啦！咁啊，其他仲有被人呃嘅，仲有幾單咧？差佬啊，只能夠勸導佢唔好再過數，求下你唔好再過數啦，嬸啊！咁啊，73歲嘅姓黃嘅尼姑犀利啦，老當益壯啊！咁啊，大家咧就～不要再被人呃了啊，台灣人善心爆棚的，其實你呃他一點，人家真的可能會照做啊，因為台灣人真的愛心上，還有有時真的好，真的很多好人的這裡啊。那啊，即是怎麼說啊，現在疫情期間呢，很多鋪頭執笠啊，窮到喊啊！大家揾個蔣介石刮痧都冇啊，咁樣跟住好多租金咧，好多業主都係執執薄收順啲咁樣噶，因為真係好好心啊。不過我個業主未有咁嘅通知，都係要交嗰個數啊，所以喊出嚟。咁啊，喊出嚟之餘咧，就同大家講講啊，我哋嘅。星期二頻道的貨金方法有 Patreon 啦，有 PayMe 同埋 PayPal 户口。咁啊，而家咧匯豐銀行咁鬼趴街，就 PayMe 就少用啦啊。不過都可以要用噶。喂，如果你哋唔貨金咧，我係生存唔到噶啊，亦都好難同啊 Tony 交代同埋同觀眾交代咁樣啊。已經做得很用心的了，已經玩一些新的器材，想一些新的節目，下次可能整些會客室，同啲用呢個 Internet 的方法做一些會談咁樣，咁啊，仲有啲咩講啊？睇下有冇稿先，冇稿啦，已經冇稿啦。啊，咁啊，喂，大家見到啊，而家如果大家有玩開舊式 DV 機咧，大家都知道咧左下角有個時間啊，冇錯啊，我係喺呢個3:59:58嗰陣時錄影啊，咁啊，因為最近瞓唔著，因為好多事情要煩啊，轉學啊嗰啲煩到喊。不過好彩咧，俾我揾到呢一部咁嘅古董啊，當成我嘅
新嘅玩具啊。咁啊，而家我分享少少依部機器啦。咁依部機器咧就2002年出產嘅。咁啊，我中意佢夠 quality 夠低啊。咁啊，唔使再煩太高清嘅一啲煩惱。不過咧，而家咧，因為依部機咧係要用 DV 帶咧，成個台灣咧就係揾到三餅啊，仲要一餅要50蚊港紙。咁啊，當年大家有玩開 DV 帶咧，其實香港當年買18蚊一餅嘅啫。不過而家咧物以罕為貴，我連最後嗰三餅都買埋噶啦，冇就冇噶啦依部機。不過唔緊要啊，依部機聽講係用 SD 卡錄影嘅，不過 SD 卡佢只可以限制喺512 Mbps 啊。512 Mbps 我都唔知邊度揾。好啦，啊，今次啊有咩分享啊？啊，好啦，系啊，就系 PayPal、PayMe 同 PayPal 啊 ，PayPayPay 啊，啊咁啊，因为要有大家嘅支持，我哋先可以生存到今日啊。我亦都啊感激大家继续睇依个台湾快讯，今日我继续做嘅，放心。啊，睇下依几有冇啲得意嘅新闻啦。啊，今日其实今日嘅新闻咧，四单新闻系两日加埋噶，因为依几日嘅新闻咧都系一啲疫情啊，唔知边度打完又死人啊，打完又出事啊，打完又唔知点样啊，打完又堕胎啊咁样，即系同香港，即系同全世界嘅疫苗新闻一样嘅。打又死，唔打又死啊！我係驚打針啊，所以我等緊有冇一啲疫苗係可以放落口咁樣，跟住即係唔使打針嘅，因為好鬼驚啊！好多疫苗一打完，第二日就香嘅啲人啊，都好似玩踩地雷咁樣，所以咧啊，希望台灣台灣係出咗一隻中藥去醫治依個武漢肺炎嘅一個配方啊，叫清冠一號啊，去用中藥集合埋一齊咁樣放落口，就可以醫依個武肺啊！犀利犀利啊！台灣好嘢，台灣好嘢。咁好啦，今日嘅星期二頻道台灣提要到呢一度，話已經17分鐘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